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嘅湯水，一眼見晒嘅材料就喺度：水鴨啦、豬骨、木瓜，唔係買全生嗰隻，買一隻咧有少少黃色係皮，佢啲肉大紅色就會甜啲。全部青色嘅木瓜冇咁甜，仲有呢，生薏米、熟薏米、3粒椰棗、果皮、薑，就係咁多啦。水鴨你可以留皮或者唔留皮，隨你哋做法啦。阿媽廚房。宋代名醫許叔薇喺《本事方》裏邊咧記載一個有趣嘅故事。安徽廣德富安中出邊做嘢，偶然間腳咧腫痛行唔到啊，就搭船翻屋企。船上邊就將2隻腳放喺一包袋上邊。落船嗰陣，突然間發現自己竟然好翻好多喎，就問船家嗰2袋貨係咩嚟嘅，就答佢話係木瓜。富安中翻到屋企，木瓜切片裝喺個袋裏邊，每日咧就將隻腳放喺上面，冇幾耐腳病好翻啦。呢個係故事嚟嘅，隻腳有痛症腫脹都係揾個醫生睇一睇好啲啊。我首先洗一洗啲材料先，啲米先喺出邊買啲唔乾淨，所以我而家話俾你聽，洗一洗，沖一沖佢先。因為全部都骨頭多過肉啊，所以就用凍水沖。豬骨已經得噶啦，我哋識放。拖拖水，好一滾，即刻撈翻起佢啦。一過咗水，啲毛就好容易掹甩噶啦。就切咗啲腳出嚟先，費事佢壓住個煲果度。劈劈唔要啊，好嘅，好酥啊，唔飲得啊。切到嚟呢個位置度啦，嚟高啊，起一起佢啦。咁啊，裝一裝入邊個內籠先，挖清楚佢有乜嘢喺度。沖洗入邊嗰啲血水先啦。水鴨呢，如果你煲湯，應該買翻係內地嚟嗰啲，外國入口嘅，佢飼料生長嘅方式唔同，煲出嚟湯係比較酥啊，對嗰個味道嚟講，好似有啲唔夾。我建議大家買翻內地嘅水鴨，因為價錢呢都唔係好貴嘅，就食材呢唔係話一定要貴。落咗生熟薏米同埋椰棗先。我哋而家落水鴨啦，果皮、木瓜就因為銳啊，翻手套先，唔係一間咧隻手痕。一半去籽，如果我用夏威夷木瓜煲湯得唔得呢？得，但係有啲人接受唔到湯嘅甜度係太甜，覺得冇所謂，你可以買夏威夷木瓜嚟煲湯都得。定嗰度唔要。我唔切條啊，就咁半邊半邊落。煲大啲，空間俾嗰啲水流動啊。
啊，已經係煲好噶啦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